其實乜嘢係開心呢？點樣先可以達到一個開心嘅狀況呢？係咪搵多啲錢？係咪去多啲旅行？但係我就有時覺得唔係咯。我覺得人生嘅意義就係人對人之間嘅關係，係我覺得係最重要嘅。咁啊，你可以全世界你係最有錢嘅，但係你如果冇朋友啊，又成日都好似孤孤單單咁樣，又冇人唔可以同人分享啊，又好似做人好似冇乜樂趣咁樣，因為你可以冇錢嘅，但係如果你身邊嗰班人係對你非常之好嘅，你有一段好嘅關係嘅，你日日都過得好開心嘅，你其實有啲錢可能仲多啲困難。咁啊，如果越多啲錢就可能越複雜啲，好多呢啲物質嘅嘢就係開心，梗係會開心嘅，但係唔係長期會開心咯，係咪？開心一兩日啊，一個星期好唔好？過咗一段時間就冇乜意義嘅，唔係長期可以咁樣維持住一個開心嘅狀態。所以就我聽好多人講啦，就話開心係應該喺你內心嗰度嚟嘅。如果真係有錢就可以開心嘅，咁全部啲富豪就真係開心到爆啊，係咪？但係又唔係喎，所以就係咯。